大家咧嚟到龍躍天嘅約你傾一傾。咁今日咧想傾啲咩咧？今日咧就我請咗一個我嘅師兄，係一個澳洲執業嘅師兄，就係師傅在澳洲嘅智偉師傅啦。喂，你好啊，師兄。你就係師兄，係啊，你就係師兄。咁啊，今日咧就係啦，我哋大家都係師兄弟啦。今日咧好想傾一啲議題，就係咩咧？我相信你都會攞咗好多澳洲出世嘅八字啦，或者南半球出邊嘅八字啦。因為好多人咧都會覺得係一啲南半球出世嘅八字，由於咧佢冬天同夏天係調轉噶嘛。譬如果唔同月份出世嘅話，即係譬如我哋可能春天喺嗰度嚟講咧，就已經唔係春天嘅時間啦。係咪要調翻轉當秋天咁樣睇咧？呢一個就係好多人誤會嘅地方嚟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想揾下智偉啦，就去分享一啲咧澳洲嘅八字，再講下喂，其實係要點睇咧？使唔使調轉咧喺個八字度？而同埋喺南半球出世嘅人，同埋喺北半球，其實會唔會有啲咩唔同？多謝龍師兄嘅邀請啦。咁我哋好輕鬆啦今日。其實都有好多人問過呢一個問題，究竟喺南半球出世嘅八字同喺北半球出世嘅八字有咩分別？係咪真係學你啱啱所講，春天同秋天要調轉，夏天同冬天又要調轉咧？我都有研究一大堆南半球出世嘅命例嘅話，即係話晒我都喺澳洲即係執業啦，係咪先？執咗幾多年啦？已經6年啦。哇！已經6年。係啦，即係開6年之前咧，我就喺香港執業嘅。係啦，6年前就舉家移民澳洲，係啦，咁啊都有6年到睇過唔同嘅八字命例啦，喺澳洲或者南半球出世嘅，同埋風水嘅實例。咁我哋不如今日第一集我哋就講下南半球出世嘅命例，第二集我哋就有啲風水嘅實例啦。其實咧，喺我嘅經驗裏面，響南半球出世嘅八字係無需要調整任何嘅東西，你直接就按翻一個北半球出世嘅命例咁樣去睇就得。即係按翻12個月份，佢人月就當人月咁睇，冇錯。夏天5月就當5月咁睇，唔使調嘅，唔使調嘅，乜都唔使改，乜都唔使改，直接批得啦。直接當佢北半球出世嘅八字咁樣睇就可以。咁原理會唔會有唔同咧？咁啊話晒都係夏天出世，但係我喺澳洲係冬天嚟㗎嘛，係嘛？係。咁會唔會有唔同咧？有冇試過類似？譬如我一個人嘅出世係喺北半球係夏天嘅，跟住佢喺澳洲咁都係喺5月出現，但係冬天嚟嘅。兩者之間會唔會有類似或者其實都係一樣嘅啫？其實都係一樣。假設啦，我哋北半球除咗香港之外，仲有好多地方㗎嘛。你睇一個八字，其實我哋老師都有講過啦。你調候嘅時候，其實係按北京嗰個諗法去做一個調候㗎嘛，嗰個氣候。咁即係話，其實你喺香港嘅時候，寒熱嗰個真實情況已經係唔同啦。咁你再落到低啲，譬如去到泰國、新加坡，可能某啲地方都係北半球嚟喎，但係佢哋冇冬天，全年都係咁熱。又或者過咗赤道少少嘅南半球，某一啲印尼以下低少少啊，咩巴布亞新幾內亞、咩非洲啊，某啲中非啊、南美洲有啲，其實當你喺個赤道以下已經叫做南半球。但係佢嘅氣候唔明顯，以科學嘅角度嚟睇，你點樣去分辨呢件事呢？係咪？咁即係其實你無需要將南半球嘅八字去專登調轉嘅，係啦，因為如果你淨係按氣候去分呢，係分唔到嘅。即係正如頭先所講啦，你赤道出世咁又點分？係因為以譬如香港咁樣啦，香港4季係唔明顯㗎嘛，即係等於秋天嚟講啦。今日咧就係11月25號啦，係應該係秋天嚟㗎啦。睇下幾多人興都仲係着緊短袖衫，都好犀利香港。咁即係話其實冇明顯嘅秋天啦。咁所以咁你即係話，咦冇秋天嘅消殺之氣，又唔係啊？秋天出世嘅香港人仍然都會帶有即係秋天嘅個人嘅特色嘅。冇錯。咁即係話其實冇乜分別。咁但係我諗睇個 channel 嘅或多或少都會對玄學有少少認識或者有興趣。咁調候有冇幫助咧？我真係夏天出世啦，咁我真係好要水調候喎。咁會唔會有少少調候作用咧？定係其實 value 唔到咧？其實 value 唔到，其實你成個八字你按翻北半球咁嘅方法去睇就可以。係，你分唔到啊嘛。澳洲都好大，譬如 Brisbane 其實係好暖嘅。你去到 Tasmania 又會凍啲，其實你真係好難分辨佢嘅氣候。你按翻住北半球嗰個 concept，北京同香港已經爭緊好多度啦。其實個諗法一樣。咁啊真係爭好遠啊！講真，大家嘅冬天係完全唔同級數啊。冇錯。咁即係所以其實去到尾咧，呢一種迷思嘅諗法咧，其實都老實講冇得 value 啦。其實可能根本就唔需要啊，直接按翻個八字嘅方式去批算就得啦。冇錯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係咪有帶嚟一個八字去等我哋認識下？係冇錯，今日係好好啊！因為之前有一個我嘅朋友啦嚇，或者係 followers 啦，佢就好好啊咁樣分享咗一個佢先生嘅八字。咁佢先生嘅八字咧就係響
一個南半球出世嘅地方嘅。咁我哋而家講下個八字先，就係壬戌年啦、癸卯月、己丑日、月丑時嘅八字，男命嚟嘅。冇錯，係啦。咁其實呢個八字正常都容易睇啦，係嘛？己土日元生喺卯月，就仲春嘅時間咁樣，七煞當令喎。理論上應該就要見丙火為之好啦，係咪？佢自助咁啊濕土，即係幫唔到手。咁唯一一點火氣喺邊咧？響年柱戌中嘅丁火裏邊，卯戌係嘛？又有少少即係加強個火氣。祖父輩好好啦，原本啲幫助係原本係理論上原本係應該係唔錯，但係佢實質上真係冇一個好明顯嘅火氣啊嘛。咁所以當一個八字佢好需要火嘅時候，即係需要印星啦，喺呢個八字嚟講，而佢沒有，咁啊即係冇家庭嘅溫暖啦，冇呢個緣分啊，係同家庭嘅緣分係比較薄弱，所以佢細個家庭係幾慘嘅。話説就阿媽唔要佢啦，跟住阿爸就坐監，所以就交咗俾一個親戚去養大佢啦，諗住嚇。咁但係因為呢個八字呢件七煞咁旺啦，好鬼百厭嘅呢個小朋友當時，咁就搞唔掂，因為好似俾咗婆婆湊定係乜嘢嘅，即係俾老人家湊。然之後就搞唔掂啦，老人家就俾咗即係佢中間唔知姑姐定係邊個湊，跟住就好辛苦咁先至長大嘅，即係成為一個成人。20歲前行第一柱甲辰運啦嚇，咁辰戌一衝，將佢戌中嘅丁火唯一一點嘅火氣咧都移除，咁所以佢家庭方面係比較慘啲。係因為咧有啲書講啊嘛，冇富逢衝啊，富有千瘡啊，乜嘢都衝啊嘛，係嘛？但係如果個火冇明顯嘅火氣，呢個一衝，咁我哋會叫做斷根。順便都分享下啲八字嘅知識啦。雖然係咁樣講，我哋就會斷根，將佢剩翻落嚟嘅餘氣嘅根氣，呢一個嘅丁火去除。咁啊，即係我需要嗰樣嘢，連唯一嗰樣嘢都冇咗。係咁，所以佢19歲之前咧，即係甲辰運嗰段時間，其實係生活得比較差，即係冇貴人幫忙啦，要貴人就冇貴人幫忙啦，又冇家庭溫暖啦。冇錯啦，係。咁去到月字大運啦，其實喺月運嘅時候都係一般。咁因為你見到啦，佢啲流年月運嘅時候都係行翻啲水木嘅流年啦，咁所以都唔係太理想。直至到行火開始入氣啦，字運啦。咁06年24歲至25歲期間，丙戌流年入氣，開始慢慢轉好啦。係，因為一個大運就管10年嘅，咁啊，所以我哋就話都會分咗上5年同下5年。咁我哋咧就下5年嘅時間咧，就喺呢個八字嘅06到10年，咁就我哋叫做入到字嘅火氣嘅時間。冇錯啦，啊龍師兄，唔該晒你。補充下喎，驚大家唔明白。冇錯。OK， 呢位朋友啦，因為佢係個命麗嘅太太嚟嘅嚇，咁當時呢一個八字佢係出世喺新西蘭啦，就唔係澳洲嘅。咁紐西蘭都係同澳洲一樣嘅南半球啦。差唔多。響佢認識到而家呢位太太咧，就係響字運啦。即刻有家庭溫暖啦！即刻有係啦，冇錯。即刻有家庭溫暖。嗰陣時就未結婚嘅，咁但係慢慢好轉，咁就響呢個大運咧就去咗澳洲生活，啱啦，驛馬。係。七煞坐驛馬，咁啊己土見字就係驛馬啦，係咁所以就慢慢開始轉好啦。咁去到丙午大運嘅時候咧，就更加好，就結咗婚啦，然後就開始咗佢哋嘅小生意，慢慢生活就一路喺度改善穩定，生埋小朋友。喺呢個火運期間咧，到而家因為而家行緊丁未啊嘛，咁所以佢丙午運咧，其實己土咧有樣嘢都可以講。己土一行到丙午運，佢能夠任到官殺，能夠可以計到官殺好處，咁就可以就創業，因為本身殺重嘅人就係一啲開創性嘅工作啦，就會有翻啲錢啊，有翻啲事。不過呢個錢就應該都唔多啦，我估係嘛？幾好㗎啦，幾好啊！澳洲幾好使㗎啦。因為個財星冇得通啊，都唔係都有啲力嘅，個丑裏邊都有啲力嘅。唔錯嘅，我哋而家生活比一般人好，即係喺澳洲嚟講，比一般人好咧，因為做生意嘛。用香港嚟做對比，佢應該係去到大約咩人度咧？大約咩人啊？做生意嘅人我唔知點比較。小生意可能同你差唔多啦。同我差唔多，咁唔係好好啫。講呢啲，講呢啲 OK， 好好，其實即係唔錯嘅，即係佢而家都好滿意而家嗰個現況，非常之滿足係啦。咁因為而家行緊丁未運嘅丁運啦，都應該係暫時係幾好嘅。咁所以咪照咁睇咯。一行到火運好理論上咁樣登弱嘅己土，你好當佢身強弱咁睇啦。一見丙火咪又係彈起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嗱，就算喺卯月啦，係唔使當秋天咁睇嘅。如果當秋天咁睇，如果當秋天咁睇，咁我哋會發生咩事咧？係啦，冇錯。如果當秋天咁睇咧，你個己卯嘅月就即係有啦，就變咗己酉月份㗎。即係己酉月份係啦，嗱，咁你話你又係用火咁樣 OK 啦，呢個都爭論住先。食傷嚟嘅。係啦，唔爭論住先。冇錯。咁但係咩運？如果己酉就行庚戌、辛亥、壬子、癸丑嘅北方水地，就唔係行火運。咁就所以就大鑊㗎啦，所以就成
件事就慘啲㗎啦。但係其實真係唔會改啦，係嘛？好明顯啦。即係你點會改月柱咧？月柱直頭係月令係根據月柱而改變㗎嘛。其實就係講木星嘅變化嚟㗎嘛。咁佢點會因為你喺唔同地方而嗰個星球同地球嘅位置會有咁大出入？係啊，所以 that's why 點解我就係咁講咯，需要調整任何嘅月份咯。其實喺南半球有一啲有心人啦，我哋叫做即係唔可以講佢啲乜嘢嘅，係啦，即係佢哋會創造咗一個理論，呢理論就係將呢啲月份係調轉嘅，佢哋直接就將嗰個字連個命盤都轉埋，連命盤都轉埋㗎，即係唔係你命淨係個月份轉咗咯。哦，咁特別啊！冇錯，佢連大運都轉埋啊！大運咁你都係要轉㗎啦。哦，我以為佢淨係轉月支嗰個位置。其實你 search 下可以㗎，其實有一個叫做南半球通勝嘅物體㗎，你去照 search 係有人整咗個咁嘅東東出嚟嘅。有機會睇下可唔可以放上個片度俾大家望下。咁我就南半球通勝，我都唔知道。我翻嚟香港都係買通勝，買通勝，買普通嘅通勝，買咩牌子我就唔講啦，大家中意邊個牌子？都係得兩個牌子，都有唔同，加有啲平好平㗎，版本㗎咩改咗少少名好搞笑㗎。係啦，即係我都會翻香港買翻 original 喺香港用開所謂嘅北半球用開嘅通勝，而唔會去買南半球嘅通勝。所以其實今日就一個澳洲嘅例子啦。其實就算你喺南半球出世都好啦，個八字都係就咁批嘅啫。其實係唔需要搞咁多，唔需要搞咁多嘢花神嘅。係啦，即係我都唔需要調整啦，任何嘢。咁即係淨係只需要按翻嗰個地方真太陽時去計算，冇錯，就已經可以解決晒所有八字嘅技巧。冇錯。所以無論用呢個例子又好啦，無論身喺美國、加拿大或者任何世界各地，用翻當地嘅真太陽時，即係因為本身用標準時差噶嘛，計翻標準時差嘅真太陽時，咁其實就已經可以得出你自己個人嘅八字。用翻本身套原理，其實就已經可以批到命㗎。冇錯啦。係，所以外國朋友都一樣可以批到，無論你係唔同種族嘅人啊，即係黑人啊、白人啊、黃種人啊，或者世界各地嘅人都可以用八字嘅方式去批。因為呢一個命例 exactly 就係一個紐西蘭出世嘅佢哋 local 嘅白人嚟。哦，白人嚟嘅呢個就直頭係，原來唔係華人，唔係華人嚟㗎。咁所以其實八字真係 work 咯，唔係即係中國人限定咯。冇錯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係一個小小嘅分享啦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就算南半球嘅八字同北半球係唔係真係咁唔同咧？咁其實原來唔同，唔係冇分別嘅。係啦。咁啊，今日有個咁嘅知識啦，咁啊多謝智慧師兄咧，就專登喺澳洲過嚟同我拍呢條片，梗係唔係啦。講係咁講啦，咁多謝佢過嚟睇條片啦。咁我哋下集咧就會講一啲澳洲嘅風水命例嘅，係咪？冇錯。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先，係咁，拜拜。拜拜。